共舞喎，因為其實而家咧好多 AI 模式咧可以做估計嚇，咁就下個禮拜嗱就打風，咁但係打風嚟講咧，你都未知道而家嗰個即係嗰個風球點樣形成啊，其實係禮拜weekend 啦，至到下週初啦嚇，咁就即係就算唔打風咧，都會落狗屎啦，落好大雨啦咁就如果你話近嘅，今日最新嘅消息嚟講咧，咁就係呢個白海豚。白海豚犀利啦，直情係講咧，佢係有資格去問鼎咧呢個叫世紀封王嘅地位，即係對上一次咧，可以話係1979年嘅太培喎。咁就47年啦，係嘛？即係47年之前咧，就係呢個太培啦。咁當其時咧，哇！即係其實你睇個風速係305公里啊！嗱，通常嚟講咧，你話打風咧你就以一架係咪高鐵嘅速度啦嚟去做類比啦，大概係100幾200度啦，但係去到305咧，就即係唔係即係100幾咧，170度啦，就係高鐵最低速度啦。係嘛？305咧，咁其實就已經係去到子彈火車咧個類別㗎啦，係嘛？應該差唔多啦。就話嗰個當其時咁勁嘅喎。氣壓我就唔識睇啦，氣壓就係呢個叫做 Pascal 嘛，Pascal 啦，應該係叫 Pascal 啦。而家你話以呢一個 Google 嘅模型睇 ，Google 嗰個模型咧，而家你大概 range 咧大概係咁樣度啦，係嘛？咁但係點樣撲到好個 range 咧？主要就係撲去呢一個台灣就呢一個日本以南啦，即係九州啦，係嘛？咁但係就原本估計佢係會去東京嗰一帶嘅係。東京一帶咁爭好遠喎，係嘛？即係係啊。因為你不斷咁樣修正㗎嘛，你會見到無論 AI 又好，日本氣象局嗰邊提供嘅消息都係啊，嗱咁佢而家就係話可以就叫做係你話去到台灣就食正喎，都好大鑊㗎喎。咁但係即係而家都係言之尚早啦，因為其實嗰個風咧都仲喺呢一個遠洋嗰邊形成緊啦，係嘛？即係呢個歐洲嗰個AI model 係咪 AIFS 咁但係咁講咁而家就係話佢喺太平洋裏邊形成緊啦，之後吹西北太平洋啦。咁主要即係睇佢會唔會即係之後點樣吹？咁好視乎咧嗰個結構可唔可以維持結構維持咧？你睇到係咪？即係呢個結構嗰個風眼啦。就係乾空氣嘅干擾啦，眼壁嘅更替啦，係嘛？即係而家嗰個眼就好細，咁但係咧嗰個低氣壓個風速咧就開始好勁，因為其實短3日之間啫，由禮拜一嘅呢一個颱風唔係由呢一個咧禮拜一嘅時候咧係熱帶風暴級別咧，已經係去到咧就琴日嘅叫超強颱風級別㗎啦。中心附近最高嘅持續風速咧已經係去到270公里㗎啦，係嘛？即係所以如果你話再有多啲即係能量去加入去嘅話咧，加成落去嘅話咧，咁足以挑戰世紀封王嘅地位啦，係嘛？即係270公里同埋305公里，咁其實爭10%到啦，係嘛？就即係如果佢換到風眼嘅話，就好恐怖㗎啦。係啦，白海豚係啊。而家就喺天文台就今日啦，天文台唔係台長啊，係嘛？就係嗰個即係有篇文章就叫做風暴的極限啊。就由天文台嘅科學主任咧吳燕林同埋呂旭升寫嘅。就話啦，呢一個而家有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天氣數值預報同埋人工智能模式咧，其實就多咗好多即係資料可以準確估計，將來咧嗰個風暴形成嘅。亦都啦，而家預測咧有限嘅數據睇到啦，係嘛？即係以擁有嘅數據睇到啦，就係話嗰個呢個白海豚嘅中心風力咧，再增步嘅話咧，再進一步增強嘅話咧，咁就可以去到歷史極端值，就挑戰頭先我哋講即係嗰個就係叫做咩話？泰迪啊定乜鬼嘢啊，係嘛？即係有邊個講係咪？甚至乎可以去到係溫帶咁勁啊！溫帶好似60年代嘅喎，
係嘛？即係我記得係好早嘅喎，其實呢個應該就係咩旭龢道冧樹嗰啲噶嘛，係玩到好早嘅10號風球嚟㗎係。咁啊，就白海豚嘅名係香港俾嘅，咁啊就即係寓意真係中華白海豚啦，香港嘅吉祥物啦。咁啊就如果你話真係再吹嘅話，而家暫時嚟計啦，嗰個白海豚咧嗰個形成啊，嗰個最重要對於我哋嚟講係嘛，即係唔係話有幾勁，最重要係吹向邊啫，係嘛？即係你而家最重要係吹向邊啫。咁你就睇翻頭先個 range 咁呢個可以去到日本西南部同埋台北啦，台灣北部啦，其實都唔係台中都有可能啦。咁啊，但係其實你就算如果佢好似巴威咁樣一個完美風暴嘅話咧，就真係大領落咯，大陸就係啊！屌，即係其實講真，你而家你華北已經好大，唔係你而家東北已經好大鑊噶啦。之前你而家又吹一次喎，即係阿霞姐啱啱先走完啫喎。沈若咪阿霞姐就係呢一個嘅福建就一直去唔係呢一個嘅汕頭一直就上到去湖南，但係我再講嘅就再上個禮拜嘅嗰個巴威，佢係避開咗台灣，直吹呢一個嘅浙江，然後就兜上去瀋陽嗰下黐線啊嘛！你搞到瀋陽2個禮拜落即係幾日之內落半年雨。喂，如果你再嚟一鋪呢一個白海豚嘅話，喂咁佢就真係幾日就真係1個月之內就落足全年雨㗎啦，係好恐怖㗎可以。即係你阿霞姐其實已經話喺廣東裏邊已經遷徙咗80萬人啦。咁啊，再早之前即係其實再早前嗰個禮拜啦，廣西又即係遷徙咗100萬人啦，係嘛？咁但係我又聽唔到喺話浙江咧，或者上海啊，或者東北3省啊，其實有冇點樣係去遷徙啲人？因為我諗就係完全都估唔到啊，因為其實佢哋以前未試過，完全冇經驗啊。係嘛？即係我諗有生之年都未見過啊！係嘛？即係做官咁樣計。好少聽到颱風咧直打華東華北㗎係。係啊。通常你就係俾台灣啊，或者係俾香港隔一隔㗎嘛。咁啊，所以咧就1962年啊，溫黛就係咁而家你話講泰坦咧，咁啊泰培1979年蘭西啊1961年啊超強颱風蘭西都係305公里嘅。如果你話講嗰個低氣壓咧，都大概係啦870至到885之間啦。咁就即係而家即係阿蓋倫喺度講啊，呢個超級颱風你改白海豚呢個名，我就嚟絕種，唔係吉祥物。啱啊，就嚟絕種咪絕地反撲咯。係即係咁你就咁，反正即係都就嚟死啊，係嘛？即係同你死過啦，係嘛？咁啊，大家可以睇緊啲圖解啊，係嘛？而家你唔同3個唔同嘅 model 啊，都咁樣估計啊。風烏就吹去呢一個大阪多啲，咁啊盤古就吹去上海啦，咁啊海南島去到上海啦。如果你話中間盤古呢個估計嘅話咧，影響香港應該會大啲嘅。係嘛？海南島對上，起碼咧橫流上邊咧都已經係即係令到香港啦即係橫風橫雨啦，可以係嘛？8月7號啊咁啊呢一個即係歐洲中期預報啊，歐洲呢一個似乎就等先，呢個就都冇咁大鑊喎，係嘛？即係吹台北呢一個唔係啊，呢個畫錯咗啊，應該係移向台北以北海域啊，呢個畫錯咗啊咁，但係我如果就咁睇啊。應該係盤古啊！屌，其實你呢個喂有啲奇怪喎，畫呢一個呢啲圖係啲位置有少少怪怪地喎，真係話啲網友咁啊唔啱㗎，大家喺度即係希望白海豚幫華北補水呢一樣嘢真係嘛？即係人哋今年真係豬籠入水係咯。即係都大鑊啊！咁啊而家就所謂白海豚咧就有機會顯著增強，就睇幾樣嘢啦。海水位氣温夠唔夠高啦？而家就好高嘅。嗰個垂直風切片咧就微弱就有呢個就好有利咧嗰個環境發展嘅，同埋高空輻射良好對流發展喎，係嘛？即係有冇足夠嘅對流啦？係嘛？扯住啲風咁樣去啦咁啊，即係呢啲好多都係流體力學嘅嘢啦，係嘛？即係係咪即係最強嘅強度係嘛？即係睇呢即係3個因素啦，係嘛？都係呢啲流體力學嘅嘢啦。以前就讀 physics 啊，好即係
掹邊都賴到少少咯。係嘛？就係、或者講呢一個氣壓越低啊，風力越強啊，係嘛？就係講嗰個咩氣壓梯度越大啊，係嘛？即係呢個就但係可以參考下啦嚇。咁就 anyway 啦，其實我諗即係大多數人都係最關心強唔強一回事唔好打香港就最好啦，係嘛？最重要嘅呢樣嘢嘅啫嚇。咁但係你話唔打香港咋？你唔打香港咪好似上次巴威咁樣咯？都落唔係啊，熱浪完先至落雨，嗰下先最慘啊！係即係好極端啦即係你就算係嚟緊呢個禮拜咧，其實都唔多好噶啦嘅天氣都咁所以就就自己。